大家好，我係 Robert。今次我就跟咗食玩假期去桂林嘅4天團啦。香港出發，高鐵往返真係好方便啊！全程遊覽桂林多個著名景點，會參觀象鼻山，體驗漓江竹筏，又會去陽朔睇印象樓三姐表演，乘坐遊船欣賞桂林嘅風景，亦都會入住5星級豪華酒店。而且仲能夠打卡陽朔西街添啊！估唔到跟團嚟桂林係可以咁玩㗎喎。想知行程係點？咁大家就咪行開啦！喺影片開始之前，大家都可以免費訂閱 Casual Walker 嘅頻道支持我哋。想知道我 Robert 最新動向，都可以 follow 埋我嘅 Facebook 添㗎。感謝大家支持！大家好，我係 Robert。今朝起身超興奮啊！點解呢？因為我今次跟咗食玩假期係去桂林嘅4天團啊！而家我就身處於西九龍高鐵站啦，會坐高鐵去桂林啊。今次行程都好豐富啊！我哋會坐遊船遊大漓江啊，睇印象樓三姐啦，仲會有御龍河竹筏漂流啊。而家淨係諗到好期待啊，等住同大家一齊嘆足料桂林啊！跟住我鏡頭一齊睇靚景啦。首先講講行程嘅資料啊，團號就係 CRH5293A-4D， 團費就係2999蚊起，導遊服務費每一日就係100蚊。今次食玩假期嘅導遊就約咗我哋8點半喺西九龍高鐵站集合，列車出發嘅時間呢，就係10點04分啊，終點站係去成都東嘅。咁我哋喺月台同導遊集合啊，點齊名之後就開始出發啦。啱啱就出咗閘啦，咁咧等齊團友出晒嚟咧，咁我哋就準備上旅遊巴。前邊呢度就係泊旅遊巴嘅位置啊，前面藍色呢架咧就係我哋今次乘坐嘅旅遊巴啦。就咁睇旅遊巴嘅外觀都係幾新淨下。估唔到旅遊巴嘅座椅都係2+1嘅設計啊！座椅闊啲，當然坐得舒服好多啦。時間到咗2點鐘，我哋就到咗第一個景點象鼻山。見到呢度啲行人路都係幾闊㗎喎，即係旅遊景區呢，可能呢度嗰啲規劃都好啲啊。周圍綠化都好好啊，都係綠樹成蔭啊。呢度就係象山景區嘅3號入口啊！我哋會喺呢個門口入去，前邊就係景區嘅地圖啊！我哋入去之前都可以睇睇下。我哋團友1行人都跟住導遊進入景區裡面啊！行到入嚟呢，就見到一條河啦。呢度呢，下低條河啲水都係漓江水嚟嘅喎。你睇到呢嗰個瓦頂，個瓦頂呢，舊年都浸埋。舊年嘅6月10幾號呢，係浸上個瓦頂嘅。周圍都有呢啲民族服飾可以租借下，睇下幾靚。其實都有好多遊客呢，都會租呢啲服裝嚟呢度打卡影相嘅。我哋沿住江邊行，一路吹住微風呢，都係好舒服。頭先導遊話啲河水啊，漓江嘅水呢，有時落大雨呢，都會浸到上嚟呢個位置嘅。而且亦都有象山遊船啊，可以坐遊船遊漓江。咁見到如果坐遊船都會經過好多地方，而且照片嘅風景都係好靚。沿途周圍都設有呢啲小攤檔啊，賣啲紀念品同埋特產。咁啊嗰陣時咧，就已經將我哋桂林嘅風景咧印到上外匯券㗎啦。咁啊，例如話呢張啊，呢張就係象鼻山啦。咁啊，我哋咧聽日遊幾個鐘頭船河咧，其實都要經過呢一段嘅山水嘅。啊，佢就唔喺呢一度周圍啦。以前我嘅外匯券啊，都係以象鼻山為圖案啊。小店都有雪糕同埋唔同嘅飲品出售，仲有呢啲紀念品啊，有啲刺繡嘅事喎，睇落都係幾靚啊！有啲包包都係刺繡嘅，同埋好似有啲絲巾啦，有啲帽嗰啲出售啦。終於行到嚟象鼻山嘅位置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前面嗰度啊，好多人喺度影相打卡啦。咁咧離遠望到都係好靚啊！我哋沿住江邊行呢，都係好舒服嘅。哇！離遠見唔見到有啲人坐遊船啊？就係坐呢一種嘅遊船啦。咁啊，遊覽呢度象鼻山附近。終於嚟到我身後嘅象鼻山啊！象鼻山呢，都係桂林標誌性嘅景點嚟㗎。嚟到桂林呢，就一定要嚟參觀。咁當然嚟到好多人喺度打卡影相啦。見唔見到下邊啊？最多人嘅位置呢，就係望落去最似象鼻嘅地方啊，係位於漓江同埋桃花江嘅交匯處。
其實象鼻山咧係有山路可以行上去嘅喎，喺山上面都有個塔嘅喎，叫做普賢塔啊。山腰位置就有象眼岩，另外仲有個水月洞啊，江水穿過，景色都好靚。如果夜晚過嚟象鼻山欣賞咧，景色仲會更加靚啊！咁有遊客咧都會嚟呢啲竹船度影相啊，喺船上邊都有兩隻魚鷹啊，睇下，咁影相係10蚊一次。象山景區主題郵局入去睇下先，有桂林特色嘅紀念品啦，呢啲就係冰箱磁貼啊。漓江呢啲水墨畫冰箱磁貼咧，睇落都幾靚，仲有寫住桂林字樣嘅磁貼。明信片咧望落去都影得幾靚嘅喎。有貨品種類都有好多嘅，如果有興趣嘅話，都可以入嚟呢邊睇下。高度有41米，唔算好高啊，但已經係全世界最高嘅銅塔。跟住我哋就嚟到下一個景點啊，遠望日月雙塔，兩座塔就喺市中心嘅燦湖，一座叫日塔，一座就叫月塔，加起嚟就叫日月雙塔啊。日塔係用銅做嘅，高41米，有9層高，太陽一照就有閃亮亮嘅感覺啊！而且佢仲係世界上最高嘅銅塔，兩座塔互相輝映，襯托住旁邊湖水同埋樹木，真係好靚啊！亦都係桂林著名嘅打卡景點。我哋穿過公園咧，就嚟到前邊嘅正陽步行街啊！時間到咗3點半啦，咁我哋就一行人就嚟到步行街呢個位置，喺大石上面就寫住正陽街。嗰啲裝嘅唔係水係酒，跟住會有個酒碗咧喺個面度咧飄下飄下。咁而家見到前面呢度咧，好似噴水池啊，其實唔係啊，以前係裝酒嘅地方啊，叫做曲水流蘇。行到入嚟正陽步行街，兩邊都有啲鋪頭嘅，右邊就係一啲排檔啊，多數都係賣緊啲飾物啊，同埋啲紀念品。另外仲有桂林特色嘅手信店，呢度周圍都係賣緊呢啲桂花糕啊，又有啲租借民族服裝嘅店鋪，見到有啲水晶啊、手串嗰啲啊，有興趣都可以睇下。咁呢啲望落去就有啲似古董啊。大間啲嘅手信店啊，裏邊貨品嘅種類都有好多啊，有糖果啊，有酒啊，同埋特產。排檔呢邊就係賣服裝啦，有啲小朋友嘅服裝啊，都幾有特色喎，睇上去。同埋有啲比較特別嘅袋啦，睇下啲花紋圖案。一路行入去都有嘅，有好多嘢睇嘅，好多排檔都開咗。沿途啊都有呢啲賣特產嘅店鋪啊，行入少少嘅位置就見到有好多餐廳。前邊呢間就係食正宗嘅桂林米粉嘅，又有金獎啤酒魚喎。幾乎整條街都係一係餐廳，一係就賣桂林嘅特產。行到中間位置就有啲小販賣特色小吃，有呢啲廣西特色酸嘢啊，係啲水果嚟嘅。呢啲轉下嘅就係水果炒冰啊，又有長沙嘅臭豆腐啦。咁我哋行入少少呢，另外呢兩邊都有啲排檔嘅。咁都係買啲比較特色嘅產品，有啲袋啊，有啲首飾咁啦。仲有前面呢啲有桂林嘅 T 恤啦，即係嗰啲桂林紀念品。行到最面對面大電視嗰度就係東西巷啊，兩邊呢就係東西巷步行街啊。過去步行街要穿過一條隧道先至可以過到去。落到嚟下面隧道呢，兩邊都有啲鋪頭喎。原來見到有啲特色小食堂不甩啊！一路行過去都有好多鋪頭可以睇下嘢。一路行到盡頭，我哋就會嚟到東西巷。啊，估唔到呢度都有俄羅斯國家館喎。行到入嚟就見到比較大嘅地下商場啦。咁咧呢度啲冷氣都係幾涼下嘅。見到有啲食店同埋賣時裝嘅店鋪。上返嚟東西巷嘅地面啦，見到兩旁咧啲建築物都係古色古香嘅喎。東西巷步行街分為傳統文化街同埋時尚風情街。亦都有好多老字號同埋賣小食嘅店鋪。前面呢度就係城牆城門啊，左邊呢條街就叫做西巷啦，右邊呢度就係東巷啊，所以就叫做東西巷步行街。前面嘅古建築就係桂林正江皇城嘅正陽門啊，穿過正陽門我哋就可以去到前面嘅公園，亦都可以嚟到前面嘅正江王府啊。正江王府都係國家5A 級嘅景區嚟嘅。
整個建築物都好有特色，古色古香啊！如果有興趣呢，都可以入去參觀一下。時間到咗6點鐘啊，我哋就嚟到前邊嘅九龍酒家。九龍酒家外觀都好唔錯喎，有啲私房菜嘅格局啊。旅行社方面都安排咗包房俾我哋啊，咁成間房環境都係好大嘅，張圓台都係超級大啊，好誇張啊，可以坐到10幾人喎，睇落。旅行社方面都有提供2支啤酒同埋1支汽水俾我哋嘅。旅行社方面都安排咗桂林風味菜俾我哋，咁我哋都一齊嚟睇睇賣相如何。啱啱我哋就食飽飽晚餐啦，而家咧就返到酒店啊，時間就係7點半。見到啦，酒店都係中國風嘅設計啊，而且咧都係好靚。嚟到門口感覺都係好有氣派。哇！入到嚟酒店大堂咧，都係非常之豪華，同埋係超大嘅喎。感覺咧入到嚟好似啲歐洲宮廷嗰種感覺啊。前邊見到呢度就係 reception 嘅位置。哇！睇到樓上嘅水晶燈都係好靚啊！我哋今次入住嘅酒店名就係桂林市大公館酒店。而家呢度就係客房嘅樓層啦，燈光都比較昏暗啲嘅，地下都鋪滿晒地氈。攞咗房卡之後，首先就做翻個酒店房開箱啦。咁咧入到嚟房間啊，裝修都係好靚啊，有種豪華嘅商務風格啊！見到牆身好靚嘅花紋同埋雕花嘅床頭。仲見到有水晶燈啊，感覺都好有氣派。整體感覺就有啲似高級嘅商務酒店 feel。地下都鋪滿晒地氈，感覺環境都係好乾淨衞生。而家就開晒啲燈啦，燈光都比較柔和一啲嘅，全部都係白色嘅家私啊！睇下工作台啦，同埋台燈。喺窗邊就設有一張梳化仔。今次我就揀咗雙床房啊，見到床都係幾大張嘅。設有一部大約43寸嘅電視機，酒店方面都有提供2支水俾我哋，而且仲有迷你嘅雪櫃仔。咁我哋都嚟睇睇洗手間裡面嘅環境如何啦。有一個大浴缸啦 ，size 都好大嘅，設有2個洗手盆同埋超大梳妝鏡，毛巾同基本梳洗用品啊，佢哋都有提供。淋浴間同坐廁都採用咗乾濕分離嘅設計。洗手間環境都好唔錯，感覺乾淨企理同衞生。喺窗口望出去呢，下面都有個大泳池啊，不過呢，游水係要收費嘅喎。咁呢，桂林大公館酒店啊，正門出到嚟向左直行，好似有嘢睇喎。我哋一直行2分鐘到就會見到有啲商店嘅，而家見到呢間就係啲特產店嚟嘅。特產店裏邊有啲零食啦、汽水、啤酒嗰啲都有得買，但係鋪頭就唔多咯。咁咧，例如呢間就係一間酒吧啦。行前少少見到間養生館啦，即係按摩啦，按摩嘅地方。頭療、SPA、艾灸都有喎。呢度有一間便利店啦，可以買啲零食、汽水、啤酒。附近都係會有啲食店嘅，但係就唔多咯。例如前邊有一間食桂林米粉嘅餐廳，見到對面馬路咧都會有幾間餐廳嘅。如果喺酒店附近，確實就係冇乜嘢好行㗎啦。不過如果打車過去今日晏晝行嘅步行街比較旺啲嘅地方，或者係附近都有萬象城商場嘅，車費都係10幾蚊到嘅啫。琴晚真係瞓得好唔錯啊！呢張床真係瞓得好舒服。咁好快就過咗一晚啦，立即進入第2日嘅行程啊！望出去酒店外面啦，都係比較中國風嘅設計啊。下面一個大泳池。我哋都好肚餓啦，落咗去1樓嘅餐廳食自助早餐啊！餐廳環境都好唔錯喎，地方都好寬敞嘅，咁啲座位咧都係好闊咯。呢邊見到有啲西式餐包啦，款式都有幾多選擇嘅，呢邊又有，嗰邊又有，有成10幾款咁多，而且餐包賣相都係好精緻。另一邊就有啲牛角包同埋唔同嘅餐包，有啲炸麥樂雞同埋洋葱圈啦，小朋友就啱晒啦。呢度就係另一個餐包位置啦，見到有啲方包同埋多士機啊，沙律菜區域啦，有唔同嘅沙律菜同埋啲醬汁。
美味養生粥檔就係呢一度啦，睇下有啲咩粥先。玉米粥、皮蛋粥、南瓜粥、黑米粥、小米粥，旁邊擺放咗粥嘅配料。呢度就係煎蛋嘅區域啦，呢度啲雞蛋都係即煎嘅。咁見到有啲茶葉蛋啊，同埋鵪鶉蛋喎。煎奄列就有唔同嘅配料，有煙肉腸仔同埋蛋。宮城油茶我都未試過，一間試下先。另一邊熟食嘅區域啊，河粉啦、炒麵腸仔啦，有兩款嘅腸仔。見到有油炸鬼、烤南瓜、粟米同埋豆角。通心粉啊、茄汁焗豆同埋呢啲西芹、蘿蔔絲，隔離就係豆腐乾啦、土豆啊，即係薯仔，仲有番茄扒、西蘭花。酒店自助餐當然有粉麵檔嘅區域啦，粉麵檔有唔同嘅蔬菜選擇。呢邊就有啲中式嘅蒸包點啊，哇！有啲5顏6色嘅糯米啦、蒸番薯，仲有蒸粽同埋蒸粟米。有6款嘅麥片同埋配料啊，另外又有豆漿同埋熱牛奶嘅。呢邊就有啲芝士火腿同埋餅乾。涼菜就有4款嘅選擇啦，有黃瓜同埋海帶啊。旁邊我仲見到一啲曲奇餅啊。水果方面就有7款嘅選擇啦，有車厘茄啊、芒果啊同埋一啲西瓜。飲品方面有4款嘅果汁啦，另外有熱水同埋凍水嘅。茶方面就有4款嘅選擇啦。另外呢邊就有即磨嘅咖啡機啊！啱啱就影完自助早餐啦，食物種類都係差唔多係咁。早餐嚟講款式都多同埋豐富，我都好肚餓，唔客氣啦，食翻個靚早餐先。今日行程好豐富啊！導遊林生就約咗我哋朝頭早7點55分喺大堂集合啊，出發去我哋第一個行程。今晚我哋係會入住另外一間酒店嘅，所以我哋都需要攞齊行李啊！退房嗰陣時攞齊行李。第二日嘅行程，我哋一大清早呢，就係大尼江特色主題船啊，係會坐遊船啊，遊覽呢個尼江。咁啊，個地理位置呢，大體位於我哋陽朔嘅羊蹄鎮，去到陽朔嘅興平鎮。9點鐘我哋就嚟到碼頭啦，咁沿途呢都見到有啲小販嘅，有賣望遠鏡啊、帽啊、太陽眼鏡啊，同埋有啲特色服裝。我哋跟住導遊就嚟到前面嘅漓江景區磨盤山客運港啊。導遊林生而家就去買飛啦，咁我哋有15分鐘喺出邊可以影下相。對咗名之後呢，確認冇錯呢，就喺呢個玻璃門直入，就左右2部安檢機都可以過嘅。暢遊漓江，感受山水間的魅力。啱啱導遊就派咗一張船飛啦，船飛咧係由磨盤山去到陽朔嘅，咁上邊都有我哋自己個名，記住對翻啱自己個名。啱啱過咗安檢啦，行到出嚟碼頭附近呢，周圍嘅風景都係好靚啊！下面見到嗰啲都係我哋今次乘坐嘅船啊，都有好多手喺度嘅。所以呢個行程都係好受歡迎嘅，好多人會坐呢個船遊覽呢個漓江。船友一行人都跟住導遊上船，最緊要大家唔好上錯船啊，因為好多手㗎。我哋係中間嗰隻寫住觀光26嘅，冇錯啦。上到去呢，對位坐，先對位坐先。我哋就乘坐中間嗰隻船啊，叫做觀光26號啊。上船嘅時候，老友記就需要加倍小心啦。船艙裡面嘅環境都係好唔錯嘅，啲座椅都幾闊，同埋冷氣都夠啊，都足夠冷氣。我哋都係坐呢啲梳化啦，台面咧都放咗好多隻杯啦，茶杯啊，有茶飲嘅，同埋有啲咩呢？有啲糖果啊。見到佢哋嘅窗口都好大啦，望出去嘅風景都係好清楚嘅，好清晰。另外佢哋都有餐牌啦，有特色風味小吃啊。仲有啲炒小菜都有嘅，另外仲有漓江景區嘅宣傳單張啊，咁裏面都有詳細嘅介紹啊，途中都會經過啲咩地方特色景點、打卡景點。船上邊都有羅漢果茶嘅提供啊，咁咧依家服務員就斟俾我哋啦。咁杯上高都好別緻喎，有劉三姐嘅圖案喎。是否想聽劉三姐的山歌呢？好，那麼現在掌聲有請我們今天遊船上面的三姐。岸有多，路岸有多嘞。
這個碼頭叫做磨盤山碼頭。磨盤山碼頭距離我們桂林市區有28公里的路程。碼頭功能有貨物價這份菜單。那麼我們今天的遊客啊，有些是團隊朋友，有些是這個一個家庭而來，有些的話呢是一對情侶而來。那麼我們這個中的中餐都在遊船上面享用，大家出門在外。本身旅行社喺船上都包咗一個午餐嘅，咁我哋都另外叫咗個200蚊套餐啊。咁裏邊有蒸魚啦、炒蝦同埋炒青菜啦。上到嚟船頂甲板咧，都有好多人企喺度影相啊，因為呢度咧啲山真係好靚啊。咁坐呢個遊輪主要都係睇下呢度啲山景啊。咁船程有成4個鐘頭咁長嘅，咁一路都會有呢啲咁得意嘅山。咁我當然要喺呢度打卡影下相，影下呢度咁靚嘅風景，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旅行社方面就包埋船飛啊，坐呢個漓江特色船，從桂林開到陽朔啊，時間差唔多4個鐘。船上高甲板突然多咗好多人啊！點解呢？因為後邊呢，我身後嘅風景就係20蚊人民幣圖案嘅風景啊！前面就係馳名中外嘅九馬山啊，咁就要靠自己嘅想像力啦。大家見到有幾多匹馬呢？整個行程我哋都可以睇到好靚嘅風景，一路上我哋會見到百里畫廊，非常之靚，會途經望夫石同埋九馬山。當然大家都需要俾啲想像力先得。仲有必打卡嘅黃埔倒影啊，隨手攞起部手機都可以影到靚相。20蚊人民幣嘅圖案都喺度取景啊！我哋乘坐大漓江特色船啊，都係非常之值得嚟參觀。咁我哋都一齊嚟欣賞咁靚嘅風景啦！錄未啊？開始錄咗啦！食玩假期啊！嚟桂林記住跟食玩假期啊！有冇講？船上邊本身都包咗午餐嘅，見到啦，有4個餸1個飯啦，望上去賣相都 OK 喎。呢3個餸嘅套餐就係我哋另外嗌嘅，有菜啦，有蝦啦，同埋有呢啲蒸魚啊。時間就到咗1點鐘啊！我哋終於嚟到陽朔嘅龍頭山碼頭，好多艘遊船咧同一時間嚟到啊，泊晒喺碼頭。我哋都可以嚟到碼頭啊，打卡影相留個紀念啊！我哋行去旅遊巴位置都需要行一段路程嘅，喺碼頭行出嚟沿途都會有手信同埋特產。旅行社都好貼心啊，都包埋呢啲電瓶車俾我哋坐啊，咁唔使行咁遠啦，咁係坐去旅遊巴嘅位置嘅。5分鐘嘅車程，我哋就嚟到泊旅遊巴嘅地方啦，就係前邊呢一度啊。我哋坐咗半個鐘頭車到啦，就嚟到酒店嘅附近啦。我哋去酒店呢，仲有一段路啊，大巴入唔到去，所以要轉乘電瓶車入去。我哋去酒店會經過一條村莊先至可以去得到嘅，喺村裏面都有呢啲攤位，前面都有賣水果嘅小販啊。我哋都買咗啲水果啊，4蚊呢就一袋啦，都幾抵喎。我哋就係搭呢種電瓶車去酒店啦。咁啊，依家電瓶車嚟到就一齊上車啊！好快，我哋就嚟到前邊呢間漓江富海酒店啊，就係前面呢度啊，睇落去外觀都係幾靚喎。咁見到門面都係中式、古色古香嘅設計啦。入到嚟酒店大堂呢，都係好大，而且咧冷氣呢都係好足夠嘅，好涼啊！前邊呢度就有1樓嘅餐廳啦，睇下啲設計都係古色古香啊，設有啲座位啦，咁10個8個座位，唔係太多。如果想做運動呢，單車機、跑步機呢度都有啊，就喺餐廳隔離嘅啫。食完嘢就可以過嚟踩單車。餐廳地方都係大啦，感覺都係好有空間感啊，入到嚟都舒服。酒店方面啊，都有下午茶提供俾我哋團友啊，有啲水果啦、甜點同埋花生。另外呢邊就有花茶啦，唔同嘅甜點啊。旁邊呢邊呢，仲提供咗啲糖水。
如果想飲咖啡，呢度都有嘅，有即磨嘅咖啡機。我哋上到嚟客房樓層，感覺裝修都係幾靚嘅，淨係喺樓層感覺都有一種豪華嘅感覺。我就住831-5室啦，即係3樓啊。咁啊，做翻個簡單酒店房開箱先。咁入到嚟呢，成間房間都係超級大喎，有成1000幾尺咁大喎。哇，感覺上都係非常之有空間感啊！睇下呢邊床，呢邊電視，睇下空間好大啊！雙床房每張床嘅 size 都係好大。見到喺隔離就放咗張椅啦，望落去呢應該都幾舒服㗎。另一邊就設有2張梳化同埋茶几啊。呢邊仲有一張椅添。雲石嘅地板啊，見到呢都係比較簡潔嘅設計風啊。有啲木色嘅設計，有一種大自然嘅感覺。設有一部大約50寸大嘅電視機。酒店方面提供咗4支水啦、茶包同埋咖啡粉，仲有2隻杯同埋電熱水煲。呢邊就一部咖啡機啦，另外就擺放咗4個膠囊嘅。打開櫃桶仲設有一部迷你嘅雪櫃仔，裏邊呢就有啲飲品同埋零食。佢哋每一間房都有露台啊，而且窗簾都係自動嘅。睇下，打開窗簾望出去個景，哇，非常之靚啊！露台都係好大啊。咁喺露台都放有啲座椅啦，呢邊又有，另一邊都有嘅。喺呢度望出去啊，就好似望住幅畫咁啊！真係嗰啲山水真係非常之靚啊！入到嚟呢間房最有驚喜嘅呢，就係呢度嘅地方夠晒大啊，有成1000幾尺啊！睇下空間感十足，非常之大啊，好正！開放式嘅衣櫃、浴袍、夾萬啊，佢哋都有提供。呢邊就係洗手間同淋浴間嘅位置啦，設有一個超大嘅浴缸啊！梳妝鏡、洗手盤、毛巾、基本嘅梳洗用品都有提供。座廁同淋浴間都係採用乾濕分離嘅設計。除咗房間大，淋浴間、洗手間嘅位置呢都好有驚喜。我哋上到嚟酒店4樓位置呢，都設有一個露天泳池嘅，泳池都好大啊！泳池環境都好唔錯啦，有大人池，旁邊有一個俾小朋友玩嘅嬉水池。我哋一邊游水一邊都可以欣賞到外面咁靚嘅風景，真係非常之寫意。見唔見到前面有個屋仔啊？嗰度就係 reception 嘅位置啊。咁外面嘅平台啦。Trying to win your heart, trying to get to where you are. And I would live a million lonely lifetimes if I knew I could get back to you. Yeah, I just wanna get back to you. May take some time.I don't wanna find no one。 而家見到呢度就係4樓 reception 嘅位置啊，旁邊呢就見到一啲民族服裝啊。呢間酒店特別之處就可以免費借呢啲民族服裝出去打卡影相嘅。有興趣嘅話呢，大家都可以借呢啲民族服裝出去影翻輯靚相啊。時間就到咗6點鐘啊，又係晚餐時間啦。咁呢，我哋都係落翻酒店1樓嘅餐廳食晚餐。咁酒店方面都安排咗包房俾我哋啊，睇下包房環境就係咁樣噶啦，都幾大嘅，整個裝修都好靚同埋好骨子嘅。啱啱就喺酒店食飽飯啦，而家時間就7點鐘啦，準備出發去睇呢個印象劉三姐啊！印象劉三姐個 show 就8點鐘開始表演啦，都係一個大型嘅表演嚟嘅。
時間到咗7點15分，我哋就嚟到前面嘅印象劉三姐嘅場地啊！裏邊係會有個中國漓江山水劇場嘅。前邊呢度就係售票處啦，導遊林生就賣緊飛。咁入場睇表演嘅遊客都有好多嘅。導遊啱啱買完飛啊，就每人都會派一張飛俾我哋嘅，憑票就可以入場去睇 show。見到場地附近都好熱鬧㗎喎，有好多餐廳啊、小販、小食店都有嘅。點齊人之後呢，我哋一齊跟住導遊一齊入場啊！前邊每人都會派一個雨衣啊，即係驚一間會落雨啊，大家都可以着翻啲雨褸啊！入口位置都掛滿晒呢啲中國風嘅燈籠，睇落去都幾靚喎。周圍都會見到啲少數民族特色嘅建築物。入到嚟園區呢，周圍都聽到人唱山歌啊！我哋去劇場呢，都需要行一段路嘅，穿過前面嘅竹林啊！入到嚟周圍嘅佈置都好有特色啊，好多打卡位嘅，其實都前邊就係瑤族嘅服裝啦，大家都可以同佢哋打卡影相嘅。呢邊就係苗族嘅服裝啊，睇下幾靚喎！啲服裝其實都呢度就係侗族嘅唱歌表演。呢邊靚女着嗰啲呢，就係苗族嘅服裝。大概行咗10分鐘到啦，我哋就嚟到印象劉三姐表演嘅場地啊，就係前面呢度。哇！入到嚟呢，場地都好大，好多座位啊，都坐咗好多人啊。咁前面就係表演嘅場地啦，睇下都係以山水為背景啊，都係實景嚟㗎呢個。印象劉三姐係張藝謀導演操刀嘅山水實景演出，有成600幾個演員喺漓江同埋群山之間開 show， 整場演出係用紅、綠、金、藍、銀不同嘅篇章，將劉三姐傳說，仲有少數民族嘅山歌，震撼嘅場面一一呈現喺大家面前。咁我哋都一齊嚟欣賞印象劉三姐嘅精彩片段啦！好，第2日嘅行程就完結咗啦。第3日嘅行程，我哋會去御龍河竹筏漂流，亦都會去陽朔西街打卡影相，亦都會參觀中國國賓洞啊、蘆笛岩。行程都係好豐富啊，咁大家就要繼續留意下一集啦。好，影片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呢條片嘅，請訂閱、讚好同分享啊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